Hello，大家好啊！知唔知我係邊個咧？唔係啊，我唔係阿韓達啊。阿韓達係我個同鄉，我係鄧簡文啊。我就係上個 So Good 節目炸飯嗰個鄧簡文咧。喺呢個多月嚟啦，好多人不斷咁問我：喂，鄧簡文，點解你會炸飯咁低能嘅？但我而家正式話俾大家知咧，嗱，因為其實我係呢個 Panadol 星人嚟噶嘛。Panadol 星嘅人咧就最中意食炸飯噶啦。如果唔係變得咁高大啊，哈哈。但係咧，我勸你哋地球人都唔好學我啦，如果唔係會食到嘔噶，知唔知啊？抵得滯啊嘛。其實咧，我落到地球之後咧，都發現其實好多外星人咧都做咗明星噶喎。嗱，唔信你睇下呢幅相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，我發覺你哋地球人咧好得意喎，點解會同把遮結婚嘅咧？真係唔明白啦！你唔知我講緊邊個？哦，我又睇到呢條片先知㗎咋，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喂喂喂，我向你求婚，我求你應承，我愛你情深，這情與天能證。Won't you marry me? I love you very much. Won't you say I do? My love is very true。係咪啊？段片明明話有人追阿姐喎，真係奇怪啦，追把遮都有嘅。係啦，話時話啦，嗱，其實鄧錦文咧只係我地球嘅時候嘅名嚟嘅啫。我嘅喺 Canada 星嘅真名咧就叫做阿肥伯啊，阿肥伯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今日嘅網誌係咁多先啦，得閒再同大家傾下偈啦，拜拜。